槍打死我。我最憎人用支槍督住我做嘢。唔係人人都怕槍。嗰邊先講啊！小珍，我哋就好似蒲公英咁啫，俾啲風一吹，飄到去邊就喺邊度生根。我哋都孤兒嚟。你哋幾時都係我好大哥，有乜大唔大哥啊？總之大家拍檔揾食，做朋友就夠啦。朋友冇分大細，你用錢嚟行個感情，我哋識咗10幾年，呢度夠唔夠？10幾年嘅感情今日冇晒，我哋唔再係朋友。開槍！開槍啊，輝仔！留翻條命，最緊要留翻條命啊，輝仔！唔好叫我死啊！我話我而家就翻香港，班唔家產要我手。如果你翻唔到，就大家都唔好翻。